大家好啊！今集要為大家介紹呢一個雙母音。呢個雙母音咧係咁多個雙母音裏邊咧，唯一一個唔係前長後短、前重後輕咁樣讀嘅，唔係嘅，因為佢一開始係由呢個 schwa 音開始，咁呢個音係比較弱噶嘛，係 weak 嘅，所以咧佢就唔係前長後短、前重後輕啦。咁佢係由呢個即係呢個嘴巴唔需要擘到好大，嘴唇自然，條脷都係自然平放就 OK 啦。一開始跟住後邊收尾咧就係個嘴巴收完，條脷縮後，咁樣示範一次點樣讀咯喎。O 例子有呢個 letter O。 O